楊先生 ，hello， 我哋嚟到咗表貴族，表貴族，全部嘢都係廿，全部嘢都係29.9。好搞笑。好似我哋記得係曾經聽過啲人介紹過呢件事。係啦，睇下咩食啦。有啲話你要食雞皮，喂，唔使以為啦，你中意嗌埋咯，其實冇問題啦喂。嗌啲咩食？請報告。牛肉串燒，跟住就白飯，同埋個湯麵係咪？好啦，食住先啦，食住先。好啦，跟住嚟咗，呢個係壽喜燒，我哋望下咩樣先。哇！係翻個喎，好跟住啲湯喺裏面係嘛？唔知喎。係咪做緊貨㗎啦？做緊貨嘅。好啦，咁我試食啦，等我試食個串先啦。呢個咪要跟飯㗎？冇跟飯食啦喂，試下啦。唔知啊。試下啦。牛嚟㗎。好明顯係牛嚟㗎咯喎。似唔似啊？似唔似牛啊？有啲銀。我有啲銀。我當爸爸試下先，覺得點啊？冇嘢喎，OK啊。冇嘢喎，唔係好銀嘅喎，有牛味喎。係咯。夠鹹。夠鹹。有味。OK 啊。29蚊喎，睇下先。係喎，多試下啖湯先啊。爸爸。嘿嘿，出前一丁嘅雞肉麵，雞肉麵嚟。應該未啊。係咧。拉皮你俾爸爸睇有幾多？OK，好啦，個壽喜燒就完成咗啦噃。OK，反你啦，多撈啲汁有啲乜嘢料到啦。go，你。好啦，媽咪夾俾自己先啦。呢個我唔愛啊，冇俾我。話你要啊。哇，好似正咁。我爸爸試下啖湯先啦，乜都唔理啦。我想嗌個菜。好啦，試下啦。你要咩啊，同志？牛肉啦，攞牛肉食下。牛肉啊，夾啊。OK，好啦，食嘢啦。出晒煙嘅，味道點樣咧？就唔知。蛋飯。等飯。咁等下先啦，嗱。好啦，明太子雞肉串都嚟埋啦。咁啊，點啊？牛肉如何啊？我未嘗過。咁得意嘅你朋友，我食過啦。不過不失啦，有少少叫騷味嘅，不過又唔係太差㗎，廿幾蚊嚟講，廿幾蚊啫嘛，係嘛？OK 嘅。哇，喺個樣好衰啊！你食到。好啦，試下啦，牛肉啊！隻筷子去邊咧？係嘛？一般咯，係咯，幾識食嘅一般咯。好啦，我試下呢個先。試咗咧就好明太子啊！個雞係夠味嘅，但係明太子就好長啊啲味，小嗰唔錯嗰度。葱汁唔得㗎，葱汁一流。有飯啦、湯啊，呢個係一個餐嚟嘅，呢個19.9，之後嗌咗個呢個咩啊？呢個蛋串燒。撈完咗個飯啦。你我試咗肉串燒。肉串燒啊，係啊，食肉串燒啊。肉串燒。咩喎？咁嘅，我媽咪做壽喜燒加蛋飯啦，係咪啊？你覺得各有所需，各有所好啊。OK，咩啫嘛？呢
熟好味啲。我都係好欣賞呢個明太子醬。OK， 好食話，好啦。好啦，試下先啦，試下呢個啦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哦，呢個係好啊。呢啲收先，我嗰啲唔係蛋糕。哦，得收埋。呢個咩嚟㗎？雞肉丸啊，我明。啊，係啊，芝士雞肉丸。啊，係喎，芝士雞肉丸。呢個係雞腿，OK。佢加串。大家試咗呢個雞肉串啦，媽咪試下。我之後試下個雞骨，攞塊紙嚟撈佢喂。插落去係啦 ，OK 搞掂，試下喂。好熱啊！俾兩個紙證。係咯，冇乜特別咯。正常啦。我哋嘅雞得唔得？正常。係咯，好。食完咗啦，我哋呢張單就其實係唔飽㗎，到而家我未飽啊。因為我冇食飯啊，咁所以咪打聲下壽司郎仲有冇位？我哋食咗200-300蚊到啦，而家因為 OK 啦。我係會俾7分8分7分咯，7分2分。我係6.97分。好啦，咁可以，跟住之後就係我哋係可以一房不試嘅。係嘅。嗰邊再食大餐咯。係，我哋係咪好癲咧？少癲啦，唔係大癲啦。我哋隔離啱啱好壽司郎有位啦，我哋又入咗嚟啦。我哋攞咗飛先嘅，而家係再食多次。今日唔好食咁多啦，食幾廿蚊好啦。我食幾廿蚊食甜品啦。好啊。咧我係主攻係食蟹啊，因為咧今日佢係話係蟹嘅，好多蟹嘅食啊。第一蛋就係呢啲啦，蟹。咁我係會今日係食蟹嘅啫。咁啊，鄧生同埋阿鄧太咧就係食得啦。係請放低 ，OK good。好，請放低 ，very good。好。呢皮咩？呢皮唔知喎，但係嗰皮就一定係蟹，一定蟹膏咯。爛唔爛？因為呢個。你食住先。我等呢個蟹樓。193。幾勁啊！鄧先生係嚟到壽司郎係食甜品。食甜品係咪啊？我哋價幾有戰鬥力？犀利。係咪啊？都食咗2、4、6碟、7碟嘢啊！唔好講笑啊，都夠幾水㗎呢度。鄧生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食嘢啦，繼續。3點幾俾個仔踢鬼咗我過嚟，不過都啱嘅，預早少少啦。好啦，我今日就去同佢哋玩完之後咧，咁我而家翻緊去雙拼。睇下有冇機會今晚直接翻落嚟先。又對於飲酒依家嘢就冇乜興趣咁啊，好似嗰時先算啦。如果有志同道合嘅人先飲，如果唔係就 no way 喺度翻香港直接。因為聽日要開工，聽日有嘢喺香港做。好啦。2 hours later. Hello.
食剩勁多嘢，粒五碟香食唔晒。1 hour later.